喂，Hello 各位同學仔，大家好啊！又係我啊，嚟到今日第三節啦。前兩節咧就同大家講咗係一個 basic 嘅 structure 啦，同埋正宗嘅記敘去點樣起筆啊。今次咧嚟到開放嘅記敘起筆啦，係啦。咁啊多謝前兩節同學嘅支持啦，係啦。咁啊嚟到第三節，咁啊好希望大家如果鍾意嘅話就係幫我可能 like 啊，跟住 share 啊、comment、subscribe 咁都好啦，係啊。咁啊俾個動力我繼續行落去好冇？係咁我哋事不宜遲，即刻開始，唔好廢話啦，OK？好，第一開放題嘅起筆啦，咁或者叫開放記敘啦，咁佢係非正宗記敘，非正宗。咁啊，即係 Q3 啦，Q3 OK，Q3，Q2 係第一題長問題，Q3 係第二題長問題，即係開放題啦，即係禁區啊、足印啊、忽略美好啊嗰啲之類 OK 等等啦，好多嘅 OK，咁啊統稱開放題啦，或者開放記敘啦。今日咧同大家去睇個起筆先，咁樣佢同呢個嘅正宗記敘，即係 Q2 咧係有少少唔同嘅，係啦。咁有咩唔同咧？我哋就慢慢嚟探討，好冇？係。咁首先咧，DSE 作文入面咧，開放嘅記敘咧，你開頭咧要好快咁帶出一啲嘅情感或者哲理啦，跟住奠定你文章嘅基調，去吸引 marker，OK？好啦，咁咧。譬如你 Q1 即係 Q2 第一題 long quest， 佢問嗰啲咩經過呢件事之後點嗰啲嘅做法咧就係經過呢件事之後咧你就學精咗啦 ，OK， 咁就醒咗啦，冇問題。但係今次咧佢俾一個好虛無、好抽象嘅一件事嚟，就係譬如足印咁樣，你冇得話即係將個足印突然間就即係俾多一個句子出嚟總結佢噶嘛，你要諗嘅，你要諗嘅就係足印咧，佢唔係淨係一條路咁捷徑咧就去到我哋嘅答案，就講到個主題句出嚟。足印咧其實係好迂迴嘅，即係任何一啲有個主題字眼啊，俾幅圖你睇又好啊，跟住係咯，即係類似看圖講故仔嗰啲又好，佢都係一個比較抽象嘅，呢個話題咧，我哋講落去嘅時候咧，就需要用呢個嘅詞語係啦，或者嗰幾個字咧，去帶出一個深刻嘅道理。嗰個道理咧係你通篇咧都會重重複複係咁講噶啦，係啦。所以個難點就係今次咧就唔係淨係話咁簡單咁經過呢件事咧，邊個成我嘅知己咁樣，唔係咁簡單啦。今次足印咧，你點樣俾個句子去帶出個道理咧？係啦。咁你就開始諗，咁足印咧，譬如就足印代表係咩咧？係咪即係前人留俾我哋嘅一啲智慧啊？係咪係其中一個啦？係啦，又或者咧係一啲嘅引導啊，係啦，都可以係陪伴啊，係啦，等等啦。總之係啦，千變萬化啦，好多係啊，甚至可能你話足印咧係一步步咁樣象徵住你嗰個嘅即係堅毅不屈啊，一路行。即係慢慢去進步，慢慢去 build up 自己嘅知識啊，咩都好啦，係啦。總之足印咧衍生出嚟好多嘅，係，但係你揾就係揾，你可以選擇 ，OK，你 either 就係通篇咧就係講一個道理，譬如我揀咗啦，足印咧就係前人嘅智慧咁樣 ，OK，你可以咁樣揀冇問題，或者咧你可以分三段，係啦，分三段，咁啊一段講個道理啦。一個講咩前人嘅智慧，一個講邊個親人嘅陪伴，一個講自己嘅努力，咁咪即係講晒三種咯，係啦。又講話即係啲遠啲嘅嘢，嗱，古人點，跟住一近啲嘅啦，就親人點，跟住再自己啲嘅，係啦，咁啊就講到自己點，咁咧咪有個 pattern 出咗嚟咯，即係由遠到近嗱，古人先，跟住到親人身邊嘅人朋友又好。跟住咧，最後講自己，咁咪做到嗰個嘅層遞效果出嚟咯。OK，就係咁嘅啫嚇。咁咧，我就當然係建議後者啦，即係三個道理嗰度啦，一二三咁做。OK，係啦。咁樣，譬如呢度話足印咧，佢要求咧就係你喺日常事物度去聯繫一啲嘅人生嘅感悟，係啦，即係你唔可以太誇張㗎，你唔可以即係講到啲太勁嘅嘢啦。係啊，雖然你可以引下啲古人點樣去做嗰啲例子，係啊，但係你都係要即係有根有據啦，有史例有事例咁樣，
聯落去咧你個人生嘅體會啦，係咪？咁一開頭咧最好就係意象係啦，或者提問激發共鳴啦，係啦。意象咧遲啲再同大家講。咁啊提問咧就好簡單咁啊，即係俾個問題，你有冇聽過咩咩咩？咁當然唔係咁簡單啦，係啦。咁啊大家可以構思一下嘅，係啦。呢度俾個小功課，大家去諗下有咩提問可以做到啦，係啦。咁去引啲讀者嘅注意。咁啊總之提問咧係一個小技巧嚟嘅，OK。咁啊開頭啦，差唔多嘅啫，都係嗰個字數5行嘅啫，4至6行啦，唔好太多，唔好太少，多咗咧就遲入題啦，少咧就即係講得唔夠清楚啦，OK，唔知你講乜。好啦，咁咧最緊要就係嗱呢啲 OK。今日最忌咧就係偏離主題嘅啫。嗱呢啲咧就係啦，呢啲比較即係 get 唔到，比較抽象 OK，唔緊要。但係咧最緊要即係唔記得就係一定要緊守你個崗位，係啦，一定要扣翻。如果話捉引嘅話，你就唔好講咗去，即係講咗去第二度，可能講下講走咗 OK。講到即係個捉引講下就變咗咩冒險家，跟住就成篇喺度講冒險家咁樣，但係你又冇重提翻個捉引，咁啊唔得。但係你又有捉引又有冒險家，不斷咁提住呢兩個字，反而又 OK 喎，係啦。即係重點就係你要係咁提住類似題目字眼嘅一啲詞語 OK。咁啊確保你唔好離題啦 OK。好啊，咁樣就有啲常見嘅開頭方法啦，係啦。咁譬如就係提問引思啦。提一個問題出嚟去引發思考 OK。譬如呢個啦，微笑以對，微笑可唔可以化解人生困境啊 OK。可唔可以化解人生困境？咁你咪留俾讀者去睇，係可以化解啊，定係其實冇用嘅，係啦。跟住你再帶出其實你嘅觀點係點咧，係啦。咁當然一定要可以化解啦，因為佢俾得你微笑以對，好明顯就係要求你真係做到呢樣嘢，咁所以佢一定係好嘢嚟噶嘛，係咪？冇得講啲負面嘅嘢㗎，係冇㗎，一定係可以化解嘅。OK， 微笑一定係正面㗎嘛。好啦，咁再嚟可能意象描寫啦，意象描寫，跟住具體嘅意象開頭啦，聯繫啲情感啦，係啦。咁啊捉印咁啊講，可能沙灘上嘅捉印喺海浪之中啊若隱若現咁樣，係啦。咁啊講緊啲咩咧？就係譬如你有啲關係又好，跟住你有啲即係付出緊去追尋嘅成就又好，係啦。啲捉印咧，你有時咧，譬如你付出咗，但係咧佢就未必係有收穫嘅，係有時仲會沖走咗你個捉印添，啲沙又冚翻落去，就係代表一分耕耘咧，好似又未必有一分收穫喎咁樣，咁啊引出你嗰個嘅體會啦，係啊，跟住下面再講啦。但係切記咧就係最尾嘅時候一定要 positive ending 啊，係唔可以有一啲嘅負面嘅收結嘅，知唔知啊 ？OK，咁啊再嚟咧就係可以用呢啲啦，引下啲名言 OK，想別人。咁啊你當你同人哋戰爭嘅時候咧，諗下其他人 OK，就唔好淨係見到自己嗰面。咁咧當然佢亦都可以即係 apply 落日常生活啦，係啦。譬如話你同人嘈交嘅時候，你覺得自己啱晒，咁啊當然即係冇可能一隻手掌拍得響㗎嘛，一定係兩個都做錯啲嘢，兩個都衰㗎啦，先會係出事。好難咧係有一個人咧需要孭晒所有錯處，係啦。如果兩個人起爭執嘅話 OK。咁啊再嚟個人感悟啦，就係可能一嚟咧就即刻寫一句 OK， 禁區就俾個定義佢，係啦。呢個我會叫佢做定義句啦，係啦。一嚟就定義咗禁區，佢唔單止係空間限制，更加係心靈嘅枷鎖，係啦。咁啊一嚟咧講咗禁區對你嚟講係乜嘢 OK，係咁啊呢4種都 OK 㗎啦。跟住咧最緊要咧就係扣題。嗱你嚟一題咧，你寫到即係點跳晒舞咁都冇用㗎啦 OK， 龍飛鳳舞都冇用 OK， 一定要扣題。應用個題目度。想別人咧引用詩歌啦，可以即係呢啲咁一個咁詩意啊、咁抽象嘅一個主題，咁啊用下啲詩歌啦，係啦，鬥抽象啊同佢。咁我希望係自己係一個黑暗中嘅一個蠟燭啦，係啦。咁啊可能黑暗嘅意思就係講緊人哋嘅唔開心、人哋嘅挫敗咁樣，咁我就成為一個佢哋嘅可能指引者啊，或者係扶佢一把嘅人啊，
援手嘅人啊，OK， 咩都得啦。咁咧就俾你思考關愛嘅意義，OK。今日再嚟就係微笑啦，OK。面對挫折，可唔可以微笑回應啊？足印咧就足印喺雪地嘅延伸咧，訴説住人生嘅每一步，係啦。今日點解喺雪地咧？你又可以諗下點解雪地？俾3秒你諗下，3、2、1。OK， 雪地咧，佢講嘅嘢咧就係負面嘅，OK。首先知道佢係負面嘅。雪地係負面嘅，咁足印喺雪地咁負面嘅地方去延伸訴説住人生嘅每一步，咩意思？咪就係話你人生入面咧一定係即係有啲風雪啊，係咪？有啲風雪，即係令到你係即係失敗啊，咩都好啦。總之係負面嘅，令到你唔開心啊、憂愁啊、傷感嚇。咁咧，你要足印喺嗰度延伸，即係話你仍然願意咧挺住呢啲嘅風雪繼續行，係咪？訴説住人生嘅每一步，係啦，咁咧就係講緊你個價值觀咧，就係要堅持落去啦，就係咁啦，就係佢個呢個嘅意象意思啊，好冇？係啦，咁一嚟到注意事項喎，講下咁快，今日最緊要係切題啦，我都唔知講幾多次啦，真係，即係應該條片都有講2、3次嘅，OK。今日開頭扣題啦，跟住就譬如禁區嘅時候咧，你又講禁區嘅象徵意義啦，係咪？象徵意義。咁禁區咧就係即係一個嘅，總之一個框咁樣啦。佢就可能唔單止係唔俾你嘅物理上唔俾你逃出去，係啦，或者唔俾你入去啦，係，亦都係心靈上面唔俾你入去或者出去，OK，係啦。咁啊，即係俾個意義佢啦，最好係感情係真摯啊，就唔好即係話咩，即係唔需要話咩好感動咁樣嘅，係啦。但係咧，最好就係講到佢嗰個微笑嘅價值出嚟，係啊，最緊要真誠嚇，唔好太過咩，即係堆啲嘢出嚟。譬如有啲同學好中意話，即係堆一堆好大嘅文學句子出嚟，好多形容詞好靚嘅，跟住話咩，即係令人感動落淚啊，咩係咯，即係令到人即係好感動咁樣啦，係唔需要咁樣嘅，OK。最緊要係真誠，跟住你帶到個主題出嚟，微笑對嚟講係咩咧？咁就得㗎。好，再嚟聯想自然啦。你可以聯想到嗰一嚿嘢，禁區同人生嘅關係，腳印同人生嘅關係，係咪？你要揾出佢哋嘅關係係咩，跟住寫出嚟嚇。足印咧就唔係叫你描寫完個足印係咩形狀嘅，長啊定係細啊定係即係咩色啊咁樣，唔係就咁就算喎。譬如個足印咧係時大時細啊，咁你就扣落人生度，哦。可能有時咧，足印喺沙灘度咧，俾啲水吹走咗。咁你可能有一步咧，行得冇咁深刻嘅，你可能行咗，用同樣嘅力度行落去都冇咁有用啦。即係你可能付出相同努力，都冇同等相等嘅收穫啦，好冇？就係咁啦。今日就開頭簡潔嘅啫，今日留翻空間俾主體 body 啦。OK，好，今日範例分析。我喺書海度揾到快樂啦，OK，求其嘅啫，當係書海啦。咁啊，翻開個書咧，就有無數故事喺度，例如帶我行入另外一個世界。嗱，咁喺呢度呢一句嘅意思係啦，佢就即係唔單止係一個整堆砌出嚟嘅句子，佢係有佢嘅意思喺度嘅。因為咧呢度咧先係代表你行入另一個世界講緊咩咧？你又可以諗下啦，同學仔。咁咧當本身個世界咧係唔開心嘅，咁但係你行入另一個世界，咪真係開心咯？OK，雖然我係冇提到快樂呢個詞語，但係咧，我已經自動係 feel 到佢係即係俾你放鬆、安慰你嘅心靈，跟住俾你逃脫嘅一個手段啦。OK，感受到啦已經扣題嘅。OK，咁所以句句都有佢自己嘅目標嘅，你要達到啲 target 嘅句句都嚇。咁唔好忽視任何一句嘅 power，OK？好，意象咧就書海啊、字裏行間度就營造一個閱讀氣氛出嚟啦。扣翻題書海啦，跟住情感表達點出快樂咁樣，跟住補充書海咧就等等啦，就係生動意象、情感鋪墊。一樣係扣緊題，OK？好啦，應試技巧審題啦，又嚟啦，講咗好多次啦，跟住選材。
貼近生活啦，唔需要太宏大嘅，OK？即係我喺書海度揾得快樂，你就唔使話咩，即係唔需要太過特登去搬啲偉人出嚟嘅喺記名書入面嚇。但係如果你想引佢啲句子 OK 嘅嚇，引佢啲句子 OK 嘅，但係議論文入面先需要係搬嗰啲勁嘅例子出嚟嚇。記名書咧就反而咧講下句子就 OK 啦，講下佢啲引言啊、金句啊就 OK 啦，就唔使成件事咁樣整出嚟嚇，咁樣就會搞到好假 OK。好啦，選材啊着重嘅就係以小見大 OK，以小見大。點樣用個細嘅故事帶出個大道理？重點 OK。咁啊語言咧最好咧係執啲語言啦 OK，因為咧呢啲咁意象嘅題目咧，即係足印啊、禁區啊呢啲咁嘅意象咧，佢係需要一個較高嘅語言嘅修養嘅 OK 嚇，所以最好係執佢啦。因為你寫得記名書咧，我諗大家都有相當嘅基礎㗎嚇，咁咧就即係提醒下大家啫嚇，喺語言上咧都可以持續進修嘅 OK 嚇。咁咧嚟到 last exercise 嘅地方嚇，慣例啦，都係要去構思下啦。咁啊最好係寫出嚟啦嚇，構思 OK 嘅，咁再好啲咧就寫出嚟啦。咁啊兩種嘅開放記住開頭，第一賞賞別人，第二我喺閱讀之中揾得快樂。或者你唔中意閱讀嘅，你可以諗下喺任何地方咩都好啦，揾到你自己嘅快樂就得㗎啦。你就同我填咗佢啦，可以查咗個閱讀，跟住自己填啲嘢啦。譬如我喺游泳度揾得快樂啦，因為游泳令到我可以好靜咁諗嘢啦嚇，喺水入面咁樣冇其他嘢干擾我。跟住我喺行山度揾到快樂啦，因為行山可以見到靚景嚇。我喺最好咧就係唔好係嗰啲咩玩遊戲啊，即係啲咁即係表現到你唔積極人生觀嘅嘢出嚟嚇，即係玩遊戲打機嗰啲就差啲啊真係 OK。咁咧就最好係正面㗎，一係就運動，一係就音樂，一係就係學術啲啊嚇，係咁啊啦嚇。我都好抱歉要同大家講呢個事實，就係唔係所有嘢你諗到嘅就可以填上去嘅，因為打遊戲咧，除非你寫得好有道理，即係令人覺得咧你玩遊戲係真係為咗人生着想。如果唔係咧，冇鬥啦嗰啲，真係學術、音樂、運動，跟住你嘅興趣係要正面嘅興趣咧最好。OK，咁啊交俾大家咯呢度嚇，咁啊今次咧嚟到呢度先，咁下次再同大家去繼續探討我哋嘅記名書點樣做啦，好冇？今日嚟到呢度咧，都懇請大家咧幫我點個讚啦、like 啦、share 啦、subscribe 同埋 comment 啦，最好係啦。咁啊多謝大家呢一節嘅觀看啦，好，咁我哋下節再見啦，拜拜。